呢個人仔嚟到日本第一餐就食飯團，佢而家勒緊自己嘅褲頭，第一餐要食關東煮。你知嘛？我哋今程嘅目的地去邊啊？未介紹啊！函館。函館喺我哋呢個旅程裏面第一個識嘅日文，個人都問你去邊，得我先答得出啫。你走開啦！你一開始講咩啊？函館度，跟住講 Google 搞錯咗啦，完全。其實可能你聽錯啫。唔係，我就播翻 Google 嘅音。函館今日咧去到東京咧，我哋轉機先至再嚟呢個函館啦。跟住咧，我實在太眼瞓啦，瞓咗成個鐘咧，咁差唔多係東京咧去函館嘅機個時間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醒咗嘅時候，點解仲喺個跑道度嘅？唔通降落啦？未啊，飛都未起飛，delay 咗成個鐘，唔知做乜嘢。係咯，點解嘅？我都唔知啊，我都瞓咗，因為我都瞓咗。跟住我哋而家就等緊攞行李啦。食關東煮。下邊咧係苦人道，所以咧我哋要執整下個人。啊！好似係喎，你攞你嗰對腳。我嗰對係我舊嗰對嚟喎。啲人話唔使飯團網啊，跟住又同我一樣。你講下你做咗啲咩蠢事啊？冇準時。佢拎咗我隻船去嚟，而家冇得剩。教我哋搵路去酒店。我哋去咗食小丑漢堡，係函館先至有噶，所以我哋就嚟朝聖一下啦。買完嘢食，揀好自己中意嘅台，寫翻台號，佢就會送餐噶啦。呢個係煙肉蛋漢堡，同埋呢個雞扒漢堡。呢個色水靚叫煙肉嘛。嘉雲。好啊好啊。邊個好味？我覺得呢個好味。我覺得呢個好味。我講啦。好啊。我咬多一啖。哦。大家入邊有兩塊，好難咬。第一口好大啖嘅先。佢有醬都好味嘅。我哋而家出發去函館嘅地標叫做唔明㗎。我哋要搭電鐵啊！好窄啊架車，熬到黐孖筋，哇！呢個過山車啊，過山車好快，啱望下街外嘅景色，係白蒙蒙一邊嘅。我哋有見到好多鋪頭，地下有一啲船，有啲車咁啦。我哋嚟到呢度係五稜郭公園，一陣間我哋就會上去呢度再望翻落嚟。不過而家仲有光，就落嚟呢度行群一下。喂，仲唔該你？好玩啊！嗰個人玩完未？跳下。呢度係五稜郭嘅觀光亭。首先呢一個就係沙司兒嘅套餐，超大條。做乜嘢啊？整污糟我嗰個啊！你乜嘢型啊？你冇型啊你？睇咗嗰個咩啊？呢個好明顯就係一隻腳印咯。多謝。呢度就係我哋嘅酒店。
早晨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呢個超市揾嘢食。得我大家現場直擊報導，我哋今日第一餐1000yen嘅海膽。我唔中意食海膽，我都覺得海膽好妙。我會唔會愛上咗海膽？我食。我哋食呢個4 yen 嘅檔。好好味呢個魚子，蟹咧就海水味。我哋嗌咗煎貝同埋蠔。我哋而家去食哈密瓜，平時見到嗰啲都係500 yen，而家見到呢個450 yen。即刻去。呢頭先嘅海膽真係太好食，我真係會食到。我細佬千叮萬囑要買嘅牛奶啊！有人要我食冬日限定嘅芝士可樂漢堡。開得咁少。我哋落雨濕濕嚟到呢個八幡板，我哋要由呢個下面跟住一路咁樣向上行，不過再行上去呢，就係喺呢度鹹本嘅其中一個景點，就係會去鹹本山睇夜景。不過我哋就唔去，我就係為咗影一張相。大雨啦有，打完咗啦，位。第2日我哋喺大風雪之下離開函館，下一集我哋出發白島，展開我哋嘅溫泉之旅。我就係想攞翻啲行李入房走。突發事件啊！喺呢個站我哋上車。